好犀利嘅。哇哇哇！攞竹葉咯，連攞都懶轉身嘅，伸過去就算。佢知道啲竹葉喺嗰度，就咁釘條腰過去就算。一陣食完唔知係咪滑滑梯落嚟？又冇問題。唔知食幾耐咧？係啊。睇下食幾耐？個空間真係好大嘅。中意食棍多過食魚係嘛？好似都係有食啦，即係有好嘢食。咁啊夠佢食㗎，唔係話食量好勁啊，咁少粥佢食。但啲粥真係好嫩。幾大啲？哦，竹葉嚟。識得咁樣收集一齊去食嘅喎啲竹葉。有冇奶奶？塞晒落嘴啊！識得將佢立埋一齊先至食嘅，犀利。買個竹尾，跟住一咬就咬晒嗰扎兩條，即係最起碼有8片。聰明而家識得咁樣立住食。哇！越蠢咁咯。嗨，佢個樣食攰咗。唞下先，冇嘴啊！好得意啊，啃頸可能。唞一陣。係咯，得意啊！可能係。可能啃頸喎，真係。但係淡得滯。唉，聽下先，唞陣先食。太好味啦，食得急嗰陣。好，今次一片片咬，唔好食咁快。哦，唔係喎，係逐片咬完之後再立落個嘴度。有時係一片片咬，有時4片。啲竹葉唔介佢個嘴上邊。又唞下。再嚟，繼續。4片一齊立埋。唔知會唔會落嚟捉魚？好難講喎，捉三文魚食。哇，好大條啲魚，鯊魚嚟㗎，觀賞咁鯇魚嚟喎。鯽魚。呢條鯇魚嚟，好大條鯇魚。開片條唔知咩魚。哦，冇咗落。
海洋空間不足啊！又攞咯，又伸懶腰去攞啦，好偷懶啊佢。哦，跌咗，哎呦，食最嫩嗰條。啊，識剝皮。哇，識剝㗎。耶！哇，識咬啊！食嫩嗰啲喎，係咯，老嗰度唔食喎。咬走咗，咬走哇！唔係咯，唔要喎，嫩嗰啲先食喎。哎呀，隻牙唔夠力，都唔要。每一節食一啖啫喎，犀利喎，挑食啊！又唔要，出嚟。誒，識得攞走陣皮喎，老嗰啲唔食嘅，好正。全都咬走晒。正，我唔使睇喎，仲要用個口嚟感覺。啊，又嚟又嚟，喐下啦你個撈啤。哇，好有型啊！好型啊呢個動作，太享受食物啦。粥嚟嘅啫，可能就得個甜味係嘛？粥嘅甜味。我哋得閒都去試過粥嚟咬。食粥筍得啦，食竹筍，竹筍係好食嘅。係咯。誒，望下先，食住碗裏嘅，望住碗外邊嘅。誒，終於喐啦喐啦，太好啦！誒，揾個舒適位置先，坐好先，再繼續喺度。哎呀，拗痕，係拗痕，唔係揾位，拗痕。識得借做工具嚟拗痕，真係幾聰明。冇人同佢爭，佢就慢慢食。睇嚟好養，要落水洗下啦。睇完啦，咁耐㗎。行咗之後冇興趣食，有喎，繼續食。哇，好大劑啊！呢次就求其食，即係我都食得8成飽啦，所以我就是但食啦，反正咁多係。嘴都其實都唔係好大，就咁食先啦。唔知食落去嗰啲係咪喺個肚煲度脹咗出嚟？哇！食得好求其啊，今次。哇！麥輪吞咗喎。胡亂地塞落個嘴度，隨便咬。唔睇咗上滑梯，可能上滑梯咧，可能食得差唔多啦，係嘛？
食埋嗰啲都可能唔食㗎。我都覺得佢開始食得好。係咯，食得好求其係嘛？亂食咁咯，好似變咗，即係已經7、8成飽啦。佢頭先唔知點樣上去嘅咧。當我哋見到佢嘅時候，佢已經坐喺嗰度。突然出現咗。咁對人話佢成日都匿喺入邊，淨係食嘢出嚟嘅啫。唔怪得頭先就係嗰啲工作人員喺度整嗰啲草、嗰啲竹葉，未夠時間開餐。睇下食飽啦，落嚟啊！上滑梯啦，唔該。你睇你啦，上滑梯啦。走啦，食飽啦，應該係唔要啦。又勾痕，睇嚟嗰度好痕喎，真係好痕喎，應該好痕啊！都比較地痕。想睇你滑滑梯啊，快啲滑啦！喂，越拗越多嘅喎，一係咪似越拗越多？成個仔都好痕。係咯，由一忽變咗全身添。落嚟啦，快啲落嚟啦！真係好笑啊！好，翻落嚟啦，依然拗完啦，識得向後褪喎，安全第一喎。好似小朋友咁喎。滑嗰度路嘅咩？滑梯啊，唔該，滑梯啊！哎呀，咁曳啊！係冇興趣滑梯。冇興趣滑滑梯啊，就係。啊，又翻入去啊！咁個滑梯咪成日利用率好低咯。冇興趣。唔係啊，可能個滑梯太窄啦，佢太肥。我翻屋企咯，又翻入去瞓覺。咁都唔係食好多啫喎。係咯。我真係完全係。食完就翻入去，享受。